解咧？嗱，呢一個謎團咧，而家解答俾大家聽啊。通常咧，其實話你聽係睇唔到嘅。點解會見我行得咁過癮咧？哇！行到好似普通人咁樣，第一就跟人行啦，第二就熟路啦，第三就學過聽聲嚟行路。點解又會唔會撞到人咧？其實係撞到嘅，因為我跟人行，啲人阿祖我跟住阿祖行後佢半步，咁佢唔撞我咪唔撞咯，佢撞佢會避㗎嘛。所以咧，越多人行嘅地方就越唔會撞人，越少人行嘅地方其實就越容易撞親人。嗱，仲有一樣嘅問題啊！你諗下，我都唔細粒啊嘛？你諗下，你見到我兜口兜面行埋嚟，你估你會唔會避啊啦？其實大家係鬥兇嘅啫，直接啲講係。你會避我嘅，我唔會避你嘅。其實啲人係會避嘅。你諗下啦，我咁樣行，兜口兜面行埋你度，你又唔知我睇唔睇到嘅，係咁平平白白行埋你度。你通常人係細粒過我嘅，係咪？通常啦嚇，中國人嚟講啦，你都會避㗎，咪就係咁啫嘛。其實就大家鬥兇嘅啫，直接啲講嚟講。所以冇問，所以就你好少見佢，我照行嘅。咁我撞咩？撞咪標啊！咁通常嚟講咧，亦都係解決一個問題。所以你見我行得咁過癮咧，呢一個就解答咗你啦。另外一樣嘢啦，你又會話喂，唔係喎，佢有時好似睇到，有時有啲睇唔到嘅喎。有選擇性地睇。選擇性睇嘢，睇靚女嘅睇唔靚唔睇係嘛？係嘛？其實又可以講俾大家聽，又唔係嘅。點解咧？通常一般視障者嚟講咧，對光線好敏感嘅，好似呢個牆咁樣，呢啲光好好啊，夠光啊。一般好多人都誤解咗，係咪啲燈光柔和啲、黃黃地、暗暗地，有啲情調，有啲羅曼蒂克，對失明人嚟講，對視力弱嘅人嚟講會好啲咧？其實唔係嘅，越光越好，嘭聲光到係最好嘅。呢一度我哋傳統嘅價值觀就錯嘅，唔好話昏昏暗暗啊、黃黃地啊、舒服啲啊會好，其實係唔好嘅，會暈嘅。如果你將呢啲燈熄3/4，跟住再整啲黃膽，一般低視力嘅人咧，會好怕呢種感覺嘅，昏昏暗暗啊、朦朦地啊、黃黃地啊、唔精唔神啊，咁啊最慘嘅。咁同埋一樣嘢就係顏色嘅對比度啦。嗱，如果呢支咪，我用呢支咪啦，係深色嘅，其實我唔知咩色，可能係黑色或者好深色嘅。或者係深棗紅色，或者係黑色，或者係好深嘅藍色，咁深色嘅。如果擺埋呢一啲淺色嘅嘢度，我係好容易睇到嘅。但係調翻轉，如果呢一支咪係白色嘅，跟住呢張台係白色嘅，或者我就唔知嘅，我就唔知支咪擺咗喺度嘅。如果等於一樣嘢，呢一支白醬係白色嘅。如果擺埋阿祖哥件衫度淺色嘅，其實我係睇唔到嘅。但係如果呢一節嘢係深色嘅，擺埋佢落嚟，我會好容易睇到嘅。所以我哋講緊係咩咧？個 contrast 啊，對一啲對比度。個低視力嘅人咧，好緊要嘅設計就係充分利用剩餘視力，呢樣好重要啦。個對比度。所以如果你哋有去過我屋企咧，你哋會發現到我屋企啲門框係深色啲嘅，我屋企個地係淺色嘅。所以咧，如果我屋企唔知你如果去過我屋企，你仲留意一樣嘅，將來你有機會去到啦。我屋企個廚房啊，個 counter 係深色嘅，我屋企啲碟咧，啲碗係白色嘅，我從來冇打爛碗嘅。
我從來唔會撞到隻碗落地嘅。點解咧？因為你諗下個 counter 係深色，係黑色嘅，我哋個 counter 用嗰啲黑金剛咧，嗰啲雲石啊係黑色嘅。我嗰啲碗碗碟碟全部都係淺色嘅，我唔會有隻黑色杯嘅。如果我個 counter 係黑色，個杯係黑色，我睇唔到嘅，我一撞就撞佢落地㗎啦。但係如果而家我用就係我啲杯係淺色，啲碟係淺色，啲碗係淺色，個 counter 係深色，我就會好容易，即好似而家呢支白醬咁樣擺，好似呢個咪咁樣擺喺度，我好容易睇到。但係如果呢個台係咁嘅色，又我個杯係咁嘅色，我就唔會用透明水杯嘅，我就唔會用透明水杯嘅，所以呢啲我哋睇唔到嘅。嗱，所以咧，整個家居環境嚟講，對啲失明人或者對全失明嚟講冇影響啦。對啲低視力嘅人咧，就會好大影響嘅，因為整個環境嗰個光線啦、顏色啦、對比度啦，其實對一個低視力嘅人咧係好有影響嘅。所以如果你哋唔明嘅咧，就點啊？有時呢條友有啲睇得到嘅，有時又睇唔到嘅，一個選擇性睇嘢或者扮嘢嘅啫喎。嗱，有啲人會咁樣講嘅。嗱，我戴錶嘅，你睇唔睇到？其實咧，你哋估唔估我睇唔到有幾多點啊？有時有似我睇到，有時又睇唔到。第一就睇光線，第二咧就係睇隻錶個款式。嗱，好似我而家啦，11.5個字，中唔中啊？中，11.5個字中。點解咧？我戴慣啲隻錶，我係知道支針係咁樣，支針係11點喺呢個位對住，唔係就嚟到咁樣就6咯，咁係7咯，咁係9咯，我係知嘅，慣啊嘛。但係我睇唔到，其實我就睇唔到幾多。個1、2、3、4、5、6、7、8嗰啲我睇唔到嘅，睇唔到嘅，我係睇到支針嗰個方向，睇個形狀，支針個方向我慣啦，即係睇個形狀。係啦，就慣。所以你見到我戴錶嘅，你見到我咁樣睇，因為你熟我哋知道嘅，我咁樣睇嘅，我係睇到支針，因為嗱唔係到我隻錶啊，個底色係淺色嘅，支針係略深色嘅，係啦，咁我會㗎，我買錶我好選擇嘅，但係講對比度啦。我中意啦，即係我嘅視力啦，我係睇白色底、黑色字、黑色針嘅，我容易睇嘅。相反咧，我唔得。調翻轉黑底白字咧，我唔得。有啲人係會得嘅，每一個視障者都唔同嘅。我哋有個會員，佢而家讀緊大學嘅，佢係要用黑底白字嘅，佢戴隻錶係黑色嘅。我唔戴得黑色錶嘅，咁所以係有唔同嘅。每一個視障者其實都唔同嘅，所以你覺得佢，譬如你見到嗰個朋友啦，嗰位少女啦，我諗你知邊個啦，唔好講人個名，大家都知㗎，好熟㗎我哋其實。你見到佢都戴錶嘅，佢一戴隻黑色嘅，我睇唔到嘅。而我戴隻白色咧，佢睇唔到嘅，所以每一個人嘅視力情況都唔同嘅，遇上嘅情況都唔同嘅，個環境唔同嘅。好似頭先我用嗰位朋友嚟做個譬喻啦，佢咧日頭咧，唔好話佢咧，有啲人咧日頭咧會睇得好好嘅，一到夜晚咧個環境比較暗咧就差啲嘅。而佢日頭咧，譬如有啲人日頭睇得好過我嘅，譬如我行街行嗰啲鋪頭，其實我睇唔到啲鋪頭賣咩嘅。譬如我而家行荷蘭園，我唔知間鋪頭賣咩嘅，其實我只係行到條路，一路行到去路9啊，行到去我都行到嘅，因為我行熟咗條街。但係啲鋪頭每一間賣咩咧，其實我係唔知嘅，我只係慣咗行，而我望埋我係唔知間鋪頭賣咩嘅。而我哋有啲會員咧。佢哋知道間鋪頭賣咩嘅，先可以睇到嘅。但係一到夜晚咧，唔夠光咧，佢就唔得嘅。所以有啲情況之下咧，夜晚咧，我係個視力咧係唔會突然間下降嘅。而有啲人咧，
一唔夠光咧，個視力會突然間下咁去撞埋啲嘢度都唔出奇嘅。咁所以嚟講咧，每一個視障者個情況咧都係唔同嘅。電子錶出數字，甚至有盞燈仔可以撳到嘅。有啲得，有啲唔得。但係如果買嗰種電子錶咧，我哋就唔係啦，買個發聲嘅。我另外有一個錶，我帶去跑步嘅。嗱，你諗下啦，我每日我都跑步嘅，我跑松山嘅。我跑緊步嘅時候，我冇理一路跑咁樣裝下隻錶啊嘛，真係跌落山嘅會。試過嘅咯喎，我撞埋啲嘢度，我就裝隻錶喺度跑到咁樣，有冇理由停咗睇錶㗎嘛？電子錶咧而家會發聲嘅，好多都會發聲。我撳隻錶會報幾多點嘅，咁會嘅，問題唔大嘅。咁就嗰啲咧，如果撳會有燈嘅咧，我哋講咧我就睇唔到嘅。有啲人咧就會睇到嘅。咁所以就真係好視乎個視力嘅光線本身個視力，同埋嗰隻錶啊。個底色同嗰個黑色係灰灰地、炭灰色個底色啊，定係淺灰色，亦都係講嗰個對比度啦，亦都係講呢樣嘢嘅。所以其實好多人對視障嚟講係個謎團嚟嘅。一般見視人對視障嚟講，對同視障人就係講覺得你呢條友啊係咪㗎扮嘢啊定咩啊選擇性睇嘢定係咩咧？好多人嚟講咧就有個謎團。好啦。解釋咗少少，因為咁嘅時間冇多，講埋最後一樣，一啲簡單嘅溝通嘅有冇禁忌嘅咧？嗱，頭先講咗咁多視力問題啊，咁你同一個視障者、一個失明人，你係講去睇戲啊，定係聽戲嘅咧？你係講喺屋企睇電視啊，定係聽電視嘅咧？會唔會話喂？如果明知佢睇唔到㗎喎，我哋去睇演唱會啊，定去聽演唱會嘅咧？咁你哋會點啊？阿美如媽，我知美如媽嘅，我認得佢把聲。啊！你咁醒嘅，真係。梗係啦。你覺得你會聽同阿美如講你睇電視定聽電視啊？聽電視咯。你講聽電視。啊。咁你去街睇戲，你同佢講去聽戲嘅喎。睇戲。睇戲。你會講去睇戲就聽電視。唔係，你話問我嘛？係咯。我聽電視或者睇電視啊嘛。電影嗰個公仔係大好多嘅喎。咁但係其實都睇唔真嘅。睇唔真嘅。睇唔真，老老實實都係睇唔真。都係得把，即係用隻耳去聽咯。都係聽嘅啫喎。係啊係。其實我哋都係講睇戲嘅。係嘛？即係講係講去睇戲。都係講睇戲嘅。好啦，係聽戲啊嘛，係咪先？都係講睇電視嘅。係啊係啊。都係講去睇演唱會嘅。係啊係啊。一樣嘅啫，等於嗱，我係想問你啦，你同一個坐輪椅嘅朋友，你要講去街定碌街㗎啦？去街咯。係啊，你話你行街啊？係咪會咁講㗎？係啊係啊。你唔會講你碌街啊？咁咪咯，冇理由咁講。你唔會咁講嘢啊嘛？係啊係啊係。你都係講行街㗎嘛，同個坐輪椅人，同個坐輪椅嘅朋友，你都講控叫去街啊，行街㗎嘛，或者出下街啊，你唔會講話喂你去碌街啊，你永遠唔會咁講嘢㗎嘛。係啦係啦。啱唔啱啊？咁所以咧，我哋都係講睇電視嘅，都係講聽音樂。睇電視、睇戲嘅，我哋係啦，我哋唔會講話聽電視嘅，冇問題嘅，所以唔使話hurt 佢喎，會唔會傷害咗佢啊？我哋呢啲身經百戰嘅咧，冇所謂嘅，但係你唔好話死盲鬼啊！你唔好講啲咁嘅嘢就得㗎啦，老老實實嗰句。即係唔可以話咁樣去。即係咩都係講緊個語言，同埋講緊嘅語氣。個環境嗱，同埋一樣嘢都有啲禁忌嘅，就唔好咁，真係㗎。點解咧？第一，譬如阿祖哥見到我喺街，我話見唔到佢，就唔好喺街。喂，知唔知我邊個啊？即係唔好咁樣耍下耍下。唔好，因為調翻轉。我真係見唔到你係邊個喎？你耍下耍下，我都唔知你係邊個㗎。不如你索性叫聲。你不如講聲俾我聽，喂我阿祖啊，咪得咯。或者係我係阿志雲啊，我係阿美如媽，係啊。咁如果熟嘅，我認得你把聲啦，係咪？
即係我唔熟嘅，我根本你點講你把聲我都唔熟嘅，咁我冇辦法啦，係咪？咁所以再話俾我聽，你係邊位咯？咁就會比較會好啲咯。咁因為咁樣耍耍咧，係一種好唔尊重嘅感覺咯，對我哋嚟講啦。我哋周圍嘅人會覺得唔係咁好喎，即係你做呢下動作我都唔知你想點，我亦都唔知你係邊個。正常嚟講，你唔會喺人面前耍噶嘛，除咗你耍太極啦。你唔會喺人面，同埋一樣嘢啊，而家冇嘅咧，其實而家喺前面耍有嘅，都仲有嘅，真係有人喺我前面耍嘅。而家差唔多多。都有嘅，好似玩咁嘅，有嘅，我都試過咁樣喺我前面養嘅，試過，我都真係試過。我只係講一句，唔好意思，我唔知你係邊個，我會咁咯，我真係咁講，我唔知你係邊位，因為你熟我嘅，你唔會喺我面前耍；你唔熟我嘅 ，I don't care。我就話我唔識你，我唔知你係邊位，我會咁咯。真嘅，如果熟我嘅，你一定唔喺我面前耍㗎，貪過癮喎。講真嗰句係嘛？咁所以對一啲視障嘅朋友咧，就最好唔喺佢面前耍。個溝通方式就係講一聲俾佢聽，你係邊位？譬如早晨，Albert 早晨，我係阿祖啊，咁樣講一聲就得咯，冇問題嘅。咁所以要報上名來。嗱，仲有一樣嘢，講多兩個例子俾大家聽。如果同一個視障人士溝通嘅技巧啦，好多人就覺得有啲人話視障人士唔識同人溝通。你可以咁講，我亦都可以講話，你都唔知點同我溝通。我亦都可以講話，我都唔識點樣同一般人溝通都得。點解呢？嗱，我做一個譬如，如果你入到嚟呢間房度，超過3-4個人坐喺度，你入到嚟同大家講聲早晨，我一定唔會應你。你知點解啊？因為我都唔知你係咪同我講緊嘢。如果你講聲早晨，你望住我講，我睇到嘅，我一定應你啦。即係譬如我入到嚟啦，而家我埋到嚟，我同阿祖哥講聲早晨，大家有眼神交流㗎嘛，你會應我㗎。但係如果你牽埋隻眼，有人同你講聲早晨，喂，你真係唔應佢㗎喎，因為你唔知佢係咪同你講緊嘢。因為如果你知道間房得你一個，佢同你講早晨，講聲有人同你講聲早晨，你一定會應佢，因為你淨係知得你一個啊嘛。如果有3-4個人喺度嘅，你點知佢係咪同你講？而你應佢，喂，你咪好冇面。你諗下喎，你好戇居嘅喎。如果佢唔係同你講緊嘢，佢望住第二個講聲早晨，你就話早晨。你諗下你好瘀嘅喎，你寧願唔出聲嘅啫喎，係嘛？所以如果同一個視障者打招呼，你會點呢？叫佢個名啦。係啦。阿美如早晨，阿祖哥早晨，係嘛？阿志雲早晨，即係如果阿志雲係視障啦，佢會知道你同佢溝通緊啊，你 contact 緊佢啊，用個語言啊，即係你會咁樣啦，會比較大家會少咗一個誤解啦。你唔會話佢串唔睬你啦。即使如果你就咁外帶聲早晨，你同個新名人同笑笑口打個招呼，岌下頭，冇咩分別嘅喎。佢根本唔知你同佢講緊嘢啊！呢一個就係最大嘅問題啦。嗱，咁仲有一樣嘢喎，好多時咧會出現咗咩問題咧？同一個新名人，全新名啊，全新名嘅人，會突然間會發生咗一樣咁嘅事㗎。唔知你有冇？你哋可能少接觸新名人，好多時啲義工咧就會發生件咁嘅事啦。大家兩個朋友，譬如個義工，譬如阿祖哥係義工啦，我完全睇唔到啦。咁佢突然間上去洗手間，佢急起上嚟，佢就行開去啦，係嘛？好正常啊。咁如果我睇到啲嘅，我會知道佢行開咗。但係你諗下喎，如果一個完全睇唔到嘅，佢就行咗去廁所，我唔知佢行開咗啊嘛。如果完全睇唔到嗰個會點啊？繼續同佢傾偈。咁會產生咩問題啊？
咁啊，美如媽就會覺得呢條盲佬梗係精神有問題嘅，同啲空氣講緊嘢。咁啊，祖哥對慣咗精神復康嘅，自言自語啊，會唔會有幻覺咧？佢自己都唔知講緊嘢啊嘛。但我就以為阿祖坐我隔離，但係佢又行開咗，我睇唔到噶嘛。我繼續就喺我隔離，喂，今日啊睇緊套咩？你琴晚睇咩戲啊？琴晚啊葡國對咩幾好喎？阿美斯射唔入個12碼喎，佢退出都冇人喺我隔離。你哋就以為我自言自語啊？話張生呢輪壓力大啊，有啲問題啊，自言自語。原來我唔知阿祖行開咗。嗱，諗喎。好大問題嘅喎，所以好多人會覺得啲失明人疏疏地嘅，自己同自己講嘢嘅周時，原來產生咗好多誤會，就係話個失明人以為隔離有人啊，會繼續同佢講嘢啊，嗱咁就其實會產生咗好多誤會啦。嗱呢一樣嘢，同埋仲有一個問題，好多時唔知你哋有冇試過啊？我周時會發生呢件事嘅，我周時嘅就係咩咧？聽下啦喎，我打比喻唔知會唔會啊？我周時發生呢件事就係、有人兜口兜面行過，點啊？好嘛？早晨點啊？好嘛？你哋有冇試過啊？喺街啊，或者坐喺隔離，譬如阿祖哥突然間同我講聲，食咗飯未啊？點啊？好嘛？喂，幾好啊？咁我就會答未食啊。琴晚食咩餸啊？琴晚你老婆煮啲餸好唔好食啊？咁我話琴晚我老婆煮啲餸唔好食啊，煎燶咗條魚啊。原來佢講緊電話，原來我周時咧喺街咧，因為個問題我唔知人揸住個電話啊嘛。有時撞口撞面，我又唔知佢邊個喎。咁有陣時咧，點啊？好嘛，早晨。咁我咪。早晨，原來佢唔係同我講緊早晨，佢同電話邊嗰個講嘅。我周時喺街應人㗎，係啊，周時我喺街我會同人搭嘴，我會同人搭爹㗎。原來嗰個人唔係同我講緊嘢，我好瘀啊。周時唔知你有冇見過？我因為你諗一諗先，如果祖哥個電話校咗震機。佢就突然間電話響，我聽唔到啦㗎嘛。佢跟住就會，點啊？早晨，今日點啊？好嘛？咁我梗係答啦，好啊，幾好啊，唔錯啊，出面都幾熱喎。跟住佢同電話嗰個嘢，我就自言自語喺度答緊佢咯喎。你諗下，周時有啲咁嘅事發生，因為我唔甚至乎佢戴咗個耳筒，用緊個藍牙，我唔知㗎嘛。咁所以咧。如果電話響同一般視障人士溝通咧，話等我聽個電話先，咁就唔會有啲尷尬場面啦。等我聽個電話先，等我聽電話先，咁我知佢講緊電話啦。如果唔係咧，我就會同佢搭爹㗎啦。一直咁講啊！一直咁答佢。佢話點啊？食咗飯未啊？今日嗰度啲衫貴唔貴啊？有對新款 Nike 出咗喎。琴晚都好好睇，你琴晚都冇睇戲。我就跟住佢喺電話繼續講，你就見我一路答緊佢㗎啦。周時有啲咁嘅嘢，我就玩嘅。周時係啊，周時會搭爹嘅，所以咧同一般視障人士溝通咧，呢一樣嘢都好重要，話俾佢聽。我哋講緊電話，或者我要行開。咁仲有啦，千祈仲有一樣嘢唔好講，就係話咧喺嗰度啊。喺嗰度啊，喺呢度啊，啲樽水喺嗰度啊，個咪喺呢度啊，嗰度都話嗰度啦，支水喺嗰度，話咗嗰度啦，你咁都唔知㗎，你咁都唔明㗎，你有冇搞錯啊？如果咁咧，就真係大家得個嘈字嘅啫。你又猛話喺嗰度，我就望框框，真係唔知喺邊度㗎嘛。即係要講嗰個位置，你話有物件嘅嗰支水喺我嘅9點位，喺我嘅11點位，喺我嘅12點位，喺我嘅2點位、1點位，咁咧我就會知道支水喺邊度，或者支水喺我正前方，
係啦，或者喺我嘅右邊，如果講3點位就最好啦。嗱，咁呢一啲係要知嘅。如果你不斷講呢度啊嗰度都話嗰度啦，點解你咁鈍㗎？你咁豬㗎？話咁你都唔知嗱，真係講極都唔明喎，真係咁豬。嗱，呢一啲其實係溝通嚟嘅，呢一啲其實溝通嚟嘅。咁所以咧，好多時咧，我哋話同一個視障嘅朋友溝通點解會有啲問題咧？亦都有啲人話點解視障嘅朋友唔識同人溝通咧？呢一啲其實就係我哋日常好多時都係對一啲視障嘅朋友，佢因為佢睇唔到啊，你點樣勞氣講，你再大聲啲咧，佢都係唔明嘅，聽唔明就係唔明啊！有啲字眼我哋唔好用咯。同埋仲有一樣嘢就係話，好多人都覺得一啲視障嘅朋友講嘢係咪會大聲啊？其實唔係嘅，唔係嘅，唔係話睇唔到嘅人講嘢就會好大聲。因為個問題就係話，好多時一啲睇唔到嘅朋友咧，同你講嘢咧，你冇應佢啊。點解啊？因為通常我哋同人溝通講嘢嘅時候，嗱，做一個譬如啊，如果而家阿祖哥問我口唔口渴，你試下問我口唔口渴？Elvin 你口唔口渴？一般人係咪會咁㗎？我就睇到你領頭啦，或者會視障嘅人士就係啦。因為咁，如果我問你口唔口渴嘅時候，你岌頭或者擰頭做一啲 body language 出嚟，我睇唔到㗎嘛。我係咪以為你冇應我啊？我咪話你口唔口渴啫，咁你繼續岌頭。阿祖啊，你口唔口渴啊？要唔要飲水啊？咁佢就話：你做乜咁惡啫？我咪應咗你咯，就會咁咯。所以咧，答一啲視障嘅朋友嚟講咧，最好就唔好擰頭岌頭。即係用把口去講。真係用把口嚟講，唔口渴啊！啊，飽未啊？飽啦，唔飽啊？肚餓啊？唔肚餓，即係盡量唔好用身體語言咯。因為用身體語言咧，睇唔到就以為你冇答，跟住就會再大聲，你會 raise 咗個 voice 啊，會大聲咗啊，咁就變咗更加大家會有個誤解咯，會有個反感咯，會。咁所以咧，一般失明嘅朋友講嘢會唔會零舍大聲咧？唔會嘅，講嘢都係同正常人嘅語氣聲音，但係點解會令到會大聲咧？因為係睇唔到你有冇反應嘅時候，佢就會大聲咗。一般都嘅情況都係會咁樣。其實好多林林總總嘅溝通技巧嘅，嗱就真係因為時間嘅關係，我哋視障人士權益促進會啦，亦都印咗一啲小冊子可以俾大家。有幾本啦，一本係如何同視障人士溝通一啲技巧啦，一啲係而家現今嘅科技啦，有啲咩可以幫到視障嘅朋友啦，同埋一啲咩何謂視障。亦都印咗一啲小冊子，咁大家都可以攞翻去睇。咁講咗咁耐，都係我講啦。大家有冇啲咩問題想問啊？可以隨便問下嘅喎，互動啲都冇問題。我哋仲有10分鐘，有冇問題想問下？係啊，Elvin，我想問咧，譬如上次有小嘉嘉呢個事件啦，譬如係父母點樣去留意初生兒或者係1-2歲嘅小朋友，佢係會有一啲視障嘅可能。明白。嗱，如果一般出世失明，一出世失明，你有外觀上已經知㗎啦。嗱，例如冇咗隻眼啦，例如隻眼個眼球個顏色啦，例如或者佢冇反應啦。咩叫冇反應呢？等於你遞嘢俾佢。一般嚟講，我哋知道 BB 出世1個禮拜，佢係睇唔到嘅，或者視力係非常之差低嘅，因為個眼球發育未完成啊嘛。1個禮拜、2個禮拜、3個禮拜都未得嘅。但係如果到佢4-5個禮拜啦，2-3個月嘅時候，去一啲
嬰兒保健檢查嘅時候，醫生都會用支電筒照一照佢嘅，睇佢隻眼喐唔喐，有冇光感嘅。咁其實醫生都會話到俾我哋聽嘅。咁如果發現到佢視力有問題嘅時候，我哋點樣幫呢個嬰兒咧？諗諗嗱，其實記住嚟講，呢個嬰兒一個 BB 出世嘅時候，不論佢視力有冇問題，不論佢